2023年，我哋第一次踏足南美，分別去咗智利、阿根廷同埋巴西。而我哋南美之旅嘅第一站就係南美洲西岸嘅沙漠地區阿塔卡馬。阿塔卡馬覆蓋智利北部，有部分亦都延伸去到秘魯、玻利維亞同埋阿根廷。成個沙漠區嘅範圍都好大，但多數嘅景點都圍繞住 San Pedro de Atacama 呢個小鎮。不過呢個小鎮冇機場，所以我哋先要搭飛機去到最近嘅城市卡拉馬，然後再揸車過去。阿塔卡馬係全球最乾旱嘅地方，有啲地區更加係有紀錄以嚟超過500年冇落過一滴雨。佢亦都同安第斯山脈重疊，所以海拔非常高。單單係 San Pedro 就位於海拔2400米。嚟緊嘅1連2集，我哋將會揸住架越野車，同大家一齊探索呢一片極端嘅荒漠，更加會挑戰揸車去到接近海拔5000米，尋找棲息喺安第斯高原只可以喺野外揾到嘅 Vicuña。上年去海拔2200米嘅墨西哥城，已經每日都作嘔作悶。究竟今次我哋可唔可以成功揸車去到海拔5000米？好靚啊！呢間嘢，我哋住好似係5萬，跟住要4800蚊。係有少少貴嘅，但係呢度成個 San Pedro de Atacama 咧都係啲遊客嘅地區，所以就即係點都會貴啲嘅住宿。但係呢個貪去咧喺出面呢度有個景，呢度望咗個山景好靚啊，所以就揀咗呢個地方。跟住仲要去成間酒店係得5間房，所以係好靜咯呢度。我哋依家就嚟咗 San Pedro de Atacama嘅遊客街出嚟揾嘢食咯，比想象中多人喎，其實呢度，跟住仲要夜晚咯而家，其實都唔係真係咁落後咯呢度。佢每棟建築咧都係啡啡地色啊、紅紅地色，都係全部係全部都係沙漠通啊！呢隻狗真定假？好大隻，好似已經唔係第一次見到呢啲好大隻嘅狗。得意嘅呢度細路咯，鏡頭轉翻去第二邊俾大家睇下街景先。嗰邊好多人。係喎，做好大煙，係咪啲燒肉 BBQ 煙？呢個咧就係佢嘅餐翅麵包，跟住佢仲連埋咗一啲，佢話係番茄蓉咁嘅嘢咯，有少少辣㗎咯。同埋啱啱仲有我哋嘅前菜就嚟咗啦，呢個係 quesadilla 嚟嘅，嗌咗一大支土味嘅 nectar， 智利出品嘅 local 嘢嚟㗎。今日行 Walmart 都見到有好多呢啲 nectar 賣咯，1000蚊 CLP 即係港幣70蚊港紙。咁就包啲咩咧？咁就有佢個包啦，跟住佢頭先個前菜一個 quesadilla 啦，一個 main 啦，蜜糖芥末雞肉加飯。咁但係咧，我諗起嘅係古巴嗰啲肉咯，我見到呢個。另外嗰份咧就係嗌配薯蓉嘅，但係佢個薯仔睇落又唔錯喎，我覺得呢個睇落幾似蒜蓉包喎呢個。試食師傅焗薯咁嘅味，好過古巴好多嘅，但係都唔係話好好啊。但我收貨。呢個咧叫做 leche asada 嘅嘢咧，係一個智利甜品，喺秘魯同埋哥倫比亞都有嘅。咁佢名其實就係解 roasted milk， 佢係好似焦糖布甸咁樣。咁咪試下服先。好味。佢呢度早餐有啲乳酪啦，跟住有啲凍肉啊、火腿啊、水果，仲有啲包咁樣。咁今日咧，我哋就會去2個地方咧，一個就係月亮高啦，另一個就係
Laguna Tepeniche。咁呢兩個咧都係離 San Pedro 比較近嘅景點。咁其他景點可能就要揸個幾兩個鐘啦。咁呢個 Lake Tepeniche 咧真係揸50分鐘左右嘅啫。呢兩個景點嘅海拔同埋 San Pedro 咧係差唔多啦。咁所以去咗呢兩個先咧就可以慢慢熟習下呢度嘅海拔。即係如果我一嚟就去啲高啲海拔嘅，即係3000幾、4000幾米咧，就會好快就好唔舒服咯。咁呢個阿特卡馬有一個景點係一個間歇船咧，佢就係4000幾米嘅。咁嗰個咧，我哋就會留翻到最尾嗰2日先去啦。側邊呢啲白雪雪嘅嘢咧，唔係雪嚟㗎，係曬乾咗嘅鹽，因為周地都係鹽。Only picture on the road. You're not going to it, right? Yeah. Not swimming. Only picture. Okay. Here we have rules. Is no smoking, no swimming, no drones. I hope you like this. Yeah. Thank you very much. 呢度咧即係呢個 Laguna Tepeniche 啦。咁頭先咧就要去啱啱個艇嗰度買飛俾入場費，大人飛就係5000蚊，自利子真係50蚊左右咯。其實都唔係好過分嘅呢度。因為入到嚟呢度架車入到嚟呢度係要泊喺個停車場咯，然後佢呢度有條 trail， 佢就話行40分鐘左右就會兜一個圈，然之後就出翻去出面咁樣咯。Laguna Tepeniche 係個鹽湖，係世界上第2大嘅阿特卡馬鹽沼嘅一部分，大細僅次於被稱為天空之鏡嘅 Uyuni 鹽沼。喺呢度都可以影到天空之鏡嘅效果，因為佢哋係由湖水蒸發形成。好理所當然，呢啲鹽湖通常只可以喺沙漠揾到。泊咗架車喺嗰度，可以跑過去拎翻架車。好攰啊，搭咩2000幾米跑步，好辛苦啊！你揸翻去揾佢，跟住可以啦。好乾，就完啦。啱啱喺路中心諗住行翻出去嗰陣，佢哋停低咗，我就嚟簽佢。Gracias. Cuidado que en el carro, tu carro. Ya. Ya vamos, pues lo dejamos allá. Ahí lo dejamos. Súbete. Gracias. Corre para allá, no esas cosas, no te preocupes. Gracias. Ya. Es que hace mucho calor. Van allá, ¿cierto? 影咗啊！我哋未夠升到啦，下次見過你。Yo creo que iba corriendo. Bye bye. Bye, chao, cuídense. Gracias. 但係都差唔多。係，其實我都差唔多啦，爭啲完成壯舉啦，做一做完成壯舉啦。無端端有隻 random 嘅龍仔。係。慢慢嚟啊，係啊，慢慢嚟。
一日咁啱係勞動節，另一個景點月亮谷提早閂門，所以我哋就去唔到啦。Pino, napolitana, vegetariana, champiñón queso, pollo pimentón queso y camarón queso. Pollo. Gracias. ¿Quieres sacar una foto? Ahí está, mira. 呢個係智利版嘅 empanada。OK 喎，係唔脆咯，但係淡嗰個。我係幫襯埋佢個牛肉嗰個試下。Gracias。因為橄欖啊。跟住啲嘢食喎。喂，跟咗啲嘢食啊！喂，冇喎，師兄。喂，冇喎。喂。你有冇影？我行翻去佢隔離，佢呢度附近先。佢真係跟住我，哇！好搞笑，佢隻吉娃娃喺度。有乜新奇嘢啊？唔好再跟住我，等下佢散咗，可以行埋一邊食。咁我哋頭先試咗個雞肉啦，但後尾發現咧，原來秘魯先係食雞肉嘅 empanada 嘅。咁智利呢度咧食一種叫 Pino 嘅 empanada， 咁就係有牛肉餡啦，跟住做啲洋葱啊、有蛋啊、橄欖啊，同埋 raisin 咯。跟住但我仲未食到啲奇怪嘢咯， so far 就係食到牛肉同埋洋葱咯。跟住呢度好似有粒橄欖，但我覺得呢個好食啲。哇！哇，call 馬！結果2個 empanada 就成為咗我哋嘅晚餐，估唔到都幾飽咯。佢20蚊一個，20蚊港紙一個，但係都幾大個同埋幾飽肚咯，都幾抵。但係希望唔會肚痛。我哋今日就去呢個東邊進發，即係會去呢個智利同阿根廷波達嗰邊個方向嗰堆景點咯。咁好多景點咧3000幾4000幾咪咁，希望我哋最高應該係4800。係，咁我哋依家就嘗試慢慢揸車上去啦。咁如果有咩事就停埋一邊落翻山咯。咁希望我哋 OK 啦。哇！成堆羊啊！哇！戴耳環嘅羊啊，係咩 MK 嘅？應該係有人養㗎，佢戴住啲羽毛、彩色羽毛咁嘅耳環咁嘅嘢。呢啲應該係羊咩屎？係羊駝嘅羊咩屎？係屬於佢哋嘅羊咩屎？呢度係海拔4000米啊！跟住咧，我啱啱見到呢堆羊駝喺度食緊草，我喺側邊停低架車落嚟睇，遠到啊！邊度？我知唔到呢個。2隻、3隻、4隻，仲有好多啊！仲有呢度。成個草原都係最遠嗰個都係嚟嘅。係，全部都係啊！我哋頭先由個山腳上嚟，跟住依家已經同座山差唔多高啦。見唔見到嗰度啊？有幾隻？1、2、3、4、5、6，好似有6隻野生嘅 vicuñas 啊！但係佢哋好怕人啊，所以我慢慢行埋去，我都唔諗住行咁近啊。佢好似望到我有一隻。佢哋都係駱駝家族入面嘅，即係都係羊駝啲 friend 咯。你見到佢哋都係條頸好長啊，跟住個身有啲好似羊毛咁嘅嘢，好似羊駝咁樣樣咯。跟住但係個樣又有啲似駱駝。希望我唔會嚇走佢哋啦，但係佢哋走緊啊，好大風啊呢度。
今次呢啲真係野生啊，同頭先嗰啲唔同啊。頭先嗰啲呢，佢隻耳仔上面係帶住咗一啲又係彩虹羽毛咁嘅嘢，同啱啱一開始見到嘅山羊一樣咯。但係呢度冇咯，同埋喺呢個位應該都唔係有人養啊呢啲。喺呢度啊，見唔見到啊？喺呢度，佢哋啱啱走咗啦，應該係頭先啲貨車經過嚇走咗佢哋咯。喺嗰度唔知睇唔睇到啊？喺嗰度跑咗入去啊，都有啲凍，所以我翻上架車先。佢哋呢隻 Vicuñas 又好啦 Guanaco 又好啦，佢哋都係啲生活喺高原上面嘅動物咯。即係你要去啲好高嘅地方先揾到佢哋啊，又或者呢啲沙漠環境，即係比較 extreme 啲嘅環境，先會揾到佢哋咯。開心嘅，即係揸我上嚟咁高，終於見到啲野生動物，係真係野生今次。原來頭先睇呢個羊駝嗰度已經係4700幾米咯。跟住我哋而家就嚟到我哋今日呢個路程嘅最高點啦，就係4800米啦，差唔多到啦應該。好開心啊！終於睇到。到了啊！應該係啊。你前面係上定有啲辛苦，有啲辛苦。前面上。喂！啱啱又見到有一隻單丁咗嘅羊駝喺度啊！我行緊過去，佢就行走啦，超級大風嚟到，佢見到我，佢望到我。Hello， 唔好走啦，我好友善㗎我。好大風啊！救命！呢度就係我哋今日行程嘅最高點啦，4820米啊！有冇好唔舒服嘅感覺啊？非常舒服。真嘅？唔係。開始有啲暈，有啲反胃。但係我又冇好大反應啊，少少頭痛咯。好在陣間啲景點都係落翻山，喂，410嘅，喂，4820，翻返420，高啲。4820米啊，又見到有啲羊駝喺度啊，睇先，有3隻。想嘅山步獲 Vicuña， 你就要去到海拔3000米以上嘅安第斯高原。佢哋咁怕人嘅性格，令佢哋只可以喺野外生活，唔可以俾人飼養。Vicuña 嘅毛亦都係非常細滑，喺印加時期只有皇族先可以着佢哋嘅毛衣，而喺現代 Vicuña 嘅毛更加係世界上最貴嘅毛欄。因為人類過度捕獵， Vicuña 嘅數目曾經係得返6000隻，成為咗瀕臨絕種嘅動物。之後經過長時間嘅保育，包括立法禁止獵殺，佢哋嘅數目已經回復返去到30幾萬隻。呢幾日喺阿塔卡馬高原都好易揾到佢哋嘅足跡。哇！佢哋突然間跑緊啦，見唔見到啊？哇！快過佢哋平時啊，終於唔係食草咯。其實成個阿塔卡馬範圍咧都係好多好靚嘅景點咯，即係呢度都有個好似彩虹山咁嘅嘢咯，唔需要話特登去秘魯嗰座啊，或者阿根廷嗰座14色山啦，呢度周圍都係景點咯。佢係多到揸幾下車咧，已經可以停低見到一個，就可以自己停低睇下咯。最側邊仲會有啲野生動物睇啊！呢度就係我哋今日呢個 road trip 最後一個景點，又係有個觀景台咁樣樣，跟住又望下啲山啊，仲有啲乾乾地嘅鹽湖。呢個非常之近阿根廷邊境。係，但係有好大風啊！呢度真係。4300米又做下運動先，又跑下步。
第二日我哋已經成功挑戰行程嘅最高點，剩低2日就可以放心去啲遠啲嘅景點。下一集我哋仲會揾另一種你估唔到會喺阿塔卡馬高原生長嘅動物，仲會睇好似冰島但係比冰島更加靚嘅景色同埋地質。想繼續睇南美 vlog 嘅話，記得 subscribe 我哋呢個 channel、like 同埋 share 我哋嘅片。下集見。有叉條咧就係全世界最高嘅 geyser field，咁佢呢度有80個 geyser嘅。